我睇到條片好羨慕喎，自己唱係啊，有人對住個男仔心儀嘅唱嗰個 I love you， 此愛夠情感不分咁樣啊！我睇到咁激烈你冇睇咩？我冇睇到。係啊，個晚會嗰度啊嘛，台下面有一個用一個搖滾聲嘶力竭嘅一個撕裂式嘅演繹去唱蒙着嘴說愛你。哇！係啊！我幻想我一日如果有個人即係對我咁唱，或者我對某人咁唱，我有冇咁嘅青春？有冇咁嘅？定我過咗咧？應該青春嚟嘅嗰啲係青春，嗰啲肯定或者愛啦，真係叫做。我覺得嗰個青春。你有冇試過對？即係都有過啦。相信你都雖然你唔披露啊，但係我估你都有啩。有冇對過另外一半即係唱歌咁樣？即係譬如我睇，譬如佢會嗌我收聲嘅。唔係阿龍結婚啊！嗰陣時阿龍嗰陣時咧即係結婚啦。anyway，佢都對另外一半唱歌都感動，即係唔係即係五音，即係當然係，但係都。對住另外一半去高歌啊！我覺得嗰個係一個愛嘅表現，係啦。嗱，嗰個就係愛嘅表現，嗰個同青春冇關係嘅。此我答應有不分，即係嗰下嘢，要去到咁勁啊！因為你知道一定嗰個人係會接受啊嘛，所以你覺得即係幾難聽佢都接受嘅。其實你個心裏邊，你內心知道你呢種嘢佢係會接受嘅。即係唱歌唱好聽嘅人對住另外一半唱歌嘅話，咁話聽歌一定好。真係感動，但係唱歌就算冇個技巧都照唱咧，又係另外一樣嘢嚟，又都會感動。咁嗰個我感動啲添啊！即係唱得唔好聽嘅嗰個愛的表現咧，我係會再感動啲啊！因為其實佢都唔係好夠條件去做，佢都唔理啊！